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oris 多麗絲。今日學校唔使返學，就帶兩個小朋友出去見下我媽咪同家姐。今日 Tuesday，今日 Prody Day 唔使返學，所以而家我哋姨媽嗰度。Hello， 睇下 DJ Mixer 嚟嘅，你放歌 ，because Mommy's in the control on the volume。嘻嘻。Hello， 而家係 Tuesday， 係 Prody Day。今日我同我哥哥同我媽咪去我哋姨媽嗰度。Yeah， 同我哋去玩 game。Yeah， 好心啊。Because normally 我哋 weekdays 唔可以玩，就 weekend 同埋 Friday 先可以玩。Yeah。聽我哋 DJ Mixer。好 cool。Yeah。我哋去到姨媽屋企先見啦，拜拜。而家到咗呢度接等婆婆出嚟。我仲眼瞓。仲眼瞓啊？又眼瞓又肚餓係咪？去姨媽。想玩 game。一陣去姨媽度食飯 ，OK？ 淨得玩 game。嚟到姨媽呢度食粉。你係咪就係矮啲咧？整張凳咁高，個個都唔整咁高。一陣佢憎死姨媽，即刻整翻低張凳。咁係啊嘛，人哋個個都咩？你特別高，即係證明你矮啲咯。哥哥夠唔夠鹹啊？姨媽整好唔好食啊？唔係你好高啊，仔仔，好鬼高大啊你！哇，你高過國稅添。夠唔夠鹹啊 ，BB？冇都冇。冇味啊？有。咪俾不多啲蘿蔔汁咪得。哥哥咧？殘忍。佢話姨媽整啲嘢唔好食喎。姨媽笑佢矮啊嘛。邊個叫姨媽你笑我矮？我又話你整啲嘢唔好食係咪？食飽飽之後就一齊嚟機場呢個 Outlet 行下。有冇人認得呢度係邊度啊？住喺溫哥華嘅人一定知道呢度係邊度。難得星期二唔使返學，所以就帶兩個小朋友出嚟 Outlet 行下，睇下有乜嘢買。週末同埋假期都會人多車多，所以平時好少過嚟Outlet呢度行。不過想像永遠是美好的，現實總是殘酷的。今日出嚟一樣嘢都冇買到，唔知咩原因，連呢個壽司店都冇開，成個Outlet都好冷冷清清嘅感覺。或者真係淡季吧，兜咗幾圈都冇自己中意嘅嘢，咁索性就去 Starbucks 坐低飲杯嘢傾下偈。唔好影我啊！冇人影你 ，OK？ 影下我個手機啦。影我個寶貝仔。寶貝仔。好唔好食啊？有人發脾氣。好冇飲啊？哇！有食喎。Starbucks。晚餐梗係我個大家姐大廚嚟煮啦，有蒜蓉龍蝦蒸粉絲啦，鹽焗雞、五花腩炒西蘭花，仲有今朝食剩嘅牛腩，又係美好開心嘅一天。愛就一個字，我只說一次，你知道我只會用行動表示，野花太放肆，守住了堅持，看我為你孤注一擲。